大家好啊！咁我哋今次咧就會講解呢個 WiFi 嘅 HDMI 嘅接駁器。咁我哋呢個 WiFi 接駁器咧，咁可以支援到 Android 咧嘅4.1以上啦、iOS 啦同埋 notebook。咁 notebook 咧，如果 Windows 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求8.1嘅，同埋如果係 MacBook 嘅話咧，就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嘗試下呢個Samsung 嘅手機嘅，咁樣用 Android 系統啦。咁首先啦，咁我哋要喺去翻 set up 嗰度，咁然後揾翻 WiFi， 咁啊 DONGLE， 咁然後撳翻1 2 3 4 5 6 7 8，咁啊 connect 咗㗎。咁之後我哋就會用一個系統係 Screen Monitoring。咁 Screen Monitoring 嗰度咧就會 scan 嘅。咁而係已經自動過㗎 Screen Monitoring。咁然後呢個位咧就要等5至10秒。咁我哋已經有同步咗啦，喺個投放器已經係播咗2個 mon 嘅，我哋可以睇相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同時間啦，就分享翻平時嘅生活點滴啊，或者甚至旅行照啦，就會喺投影器只有 HDMI 接收嘅，同埋或者屋企嘅LCD 嗰啲 mon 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下一個咧就會試iPad iOS 系統嘅 iPad。咁亦都會咧想熄一熄個燈俾大家睇下，同埋我哋而家呢個 HDMI WiFi 咧都係支援1080p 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件事咧都係去翻揾翻個 WiFi 啦。咁然後就翻模板1 2 3 4 5 6 7 8。咁然後咧 iOS 系統咧有個叫 AirPlay 嘅，咁喺呢度撳咗落去就已經會直接連接㗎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一試播一播片，係啦。咁所以就變咗有時可以喺 iPad 嘅片直接就可以播翻喺 mon 啊，播翻喺電視機度。好啦，咁然後我哋最後一個咧就會試埋iOS 嘅 iPhone。咁 iPhone 咧一樣啦，係 set up。佢撳翻 DONGLE， 咁然後撳翻1 2 3 4 5 6 7 8。係啦，咁啊連接緊㗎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試而家撳埋 AirPlay， 咁已經同步咗啦。咁我哋會試鬥地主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變咗你到時打機嘅話咧，都可以喺個 mon 度嚟播放。咁然後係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唔該。